好快呢個叉燒飯呢就已經到咗啦，我就冇叫到嗰個頭牌64蚊，叫咗呢一個呢60蚊嘅雙蜜豉香叉燒。咁啊一個咁嘅碗嚟啦，份量都唔係好多。咁啊有隻蛋啦，自己上網自己落單啦。咁跟住呢度呢，就有呢2、4、6、8嚿叉燒。咁如果以我經驗呢，呢一個咁嘅份量呢，其實就比較少嘅。因為佢都賣60蚊啊嘛。不過有啲鋪頭佢都係咁嘅價錢嘅，咁啊食落睇下佢有冇味先啦。個樣就都好似幾靚咁樣。試一嚿呢叉燒先。啲叉燒呢個部位都靚嘅，佢就話係梅頭啊，就唔係好韌啦。夠熱啦。不過覺得啲叉燒唔係好入味，係外面呢嗰個濕啊足夠啦，但係裏邊嘅話其實都係有味之冇味嘅，而係味道唔夠啊。絲苗米4個飯一齊裝埋一齊嘅點啊？呢個叉燒呢，咁呢度就係啲年輕人啦，應該話年輕人都唔年輕㗎啦，都幾廿歲㗎啦。咁啊，好認真咁做啦。咁係咪真係好出色咧？咁啊，當然未到啦。未到嘅話又咪至於唔好嘅，佢起碼咧嗰啲叉燒咧唔係嗰啲筋嘅部位啦。好多嘅鋪頭咧用啲筋嘅部位啦。咁啊，其中一間就係美心啦。咁我好多年咧，我知道佢用呢啲咁嘅部位咧，以後都冇再食佢嘅叉燒飯。呢個咁之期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咯，太浪費啦。咁你話最好味嘅叉燒邊間啊？咁就係之前食過嘅就喺尖沙咀海邊某酒店嘅中菜啦。嗰時好多年前都成200蚊一下可能得10嚿到啊。咁另外一間咧好味嘅咧，就係上環嘅，跟上環地鐵站嗰間。咁佢嗰間咧好味嘅時候咧就非常之震撼，簡直係高呢度咧1班或者2班。咁不過咧點解話好味嘅時候咧？因為有時咧佢俾啲部位唔好啊，唔好運咧，咁啲整餐嘅叉燒都係質量好差咯。又未知道好差嘅嘢唔係好咯。總之就係咧，可能3次之中咧就有2次都係普通或者唔好嘅，可能只有1次咧就係非常好味咯。所以如果大家要食叉燒嘅咧，可以試下呢一間喺上環嘅。咁你話新桂香得唔得啊？普通咧都係抵撞手神。呢度可唔可以再嚟啊？
如果喺附近嘅都可以嘅，如果特登嚟就冇必要啦。同埋附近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呢條街咧就變咗新蒲崗嘅食街，大家有機會可以嚟覓食。